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終於等到第一部呢個 Java Neo 嘅電鍍銀嘅限量版，20寸嚟嘅，咁就16寸暫時都未到。呢個係電子波嘅12速版，應該係第一批貨嚟㗎啦。咁就得分到一部啫。咁就同各位師兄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唯有就按順序發貨啦，分貨啦。咁呢，俾咗第一個訂購嘅師兄先啦。咁呢一部之後再到貨嗰啲就再慢慢再通知你哋另外嗰啲師兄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咁我哋依家嚟睇翻呢個立令嘅電鍍銀先。首先睇下個車身。哇！真係好靚，立令，成個車架都係電鍍銀。咁就依家開始嚟睇下佢個配置啦。前叉都係碳纖維啦，個轆都係406碟剎。咁剎車鮑魚呢，呢次就跟翻銀色襯翻架車，跟住就頭柱。頭柱呢個位呢，就好似同機械波唔同嘅。機械波呢個位係黑色嘅，佢都係做埋電鍍銀。跟住上邊呢，就碳纖維，跟住碳纖維車把啦、增高把啦、Decca 嘅油壓剎車啦、輪風嘅電子波手啦。咁就因為無線嘅關係，得2條油喉嘅啫。咁就喺車架中間出，哇！個車身真係好靚。跟住就碳纖維蝕通啦，就座墊啦，座墊就應該換咗新款，係啦，就舒服啲、軟熟啲。跟住就50黐嘅中空鏈餅啦，腳踏嗰啲就冇分別嘅，同其他版本。咁就40齒嘅大飛輪，輪風嘅電子轉波，尾鮑魚一樣啦，都係銀色嘅，襯翻部車。咁依家20寸嚟計呢，成部車嘅重量呢，就係9.9 kg 嘅。連埋腳踏啊，係啦，咁就之後嗰啲再慢慢翻貨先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跟住就之後嗰啲貨呢，再慢慢通知大家，先慢慢再嚟攞車啦。即係同大家再講聲唔好意思先，要大家等咗咁耐，但係真係值得等嘅。事實係好靚，好靚。我覺得佢比部紫色仲要更加出色，因為隻色真係做得非常之咁出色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